咦，好多木瓜喎，幾多錢？7蚊斤，唔算貴㗎啦。咁嗱，呢一個青色嘅咧，好多酵素嘅，要嚟煲木瓜水就最好啦。醫膝頭哥嗰啲好正嘅。嗱，另外呢個熟晒當生果食啦。如果煲湯咧，好易爛晒㗎嚇。咁最好就買個依啲啦。嗱，有少少橙橙地，開起上嚟咧，裏邊啲肉咧係橙色嘅，又有好多酵素喺度㗎嚇。好啦，7蚊斤，咁就呢一個都斤幾重㗎啦。咁就買呢一個翻去煲湯啦。阿姐唔該，買個木瓜煲湯。呢個係咪最好啊？係，最又有少少紅，係又唔係青到死。10蚊。哦，知道。我係越煮越好，大家好。頭先都見到我去買咗紙啦，25蚊磅啊！呢度半磅佢收13蚊 OK 啦。咁另外就買咗個木瓜，以前我拍過呢個木瓜水嘅，全部青色嗰啲就最好啦，因為嗰啲成分好啲嘅。但係煲湯咧就唔同喎，煲湯咧你喺街市買木瓜咧最好就有少少呢啲紅啦，呢啲少少紅咧一開出嚟咧，佢即係將近紅肉啊，咁煲起個湯嚟咧就甜啲嘅。咁但係如果全部青色嘅咧，咁你煲起湯上嚟咧白色咧就唔係話好甜嘅，咁你識得揀啦嚇。即係如果煲湯就最好揀呢啲啦，乜嘢豆得嘅，譬如呢個眉豆。眉豆貝有理中益氣、補腎健胃、和五臟、調營衛、生精髓、止消渴、吐逆泄痢及消腳氣等功效。咁佢個營養成分都好高㗎。咁我呢度大約落咗3至4個湯匙嘅眉豆，嗱一揸落去啦。紅腰豆，紅腰豆具有養陰通淋、消腫補胃下氣、健脾壯腎、利水的功效，更具有補血、加強免疫力、維持細胞修補及抵抗衰老等功用。益處都不得了啦。咁你都知道啦，呢個栗子。栗子有養胃、健脾、補腎、壯腰、強筋、活血、止血、消腫等功效。嗱，煲湯就特別甜啦，有益處。木瓜，大木瓜營養好處： 1. 茄紅素抗癌； 2. 增進心臟健康； 3. 促進鈣質吸收固骨本； 4. 降低發炎指數； 5. 木瓜酵素幫助消化； 6. 延緩皮膚老化，促進傷口愈合； 7. 維生素 A 幫助頭髮生長； 8. 預防老年黃斑部病變。呢個配搭係咪非常之好呢？呢個夏天咁，每人一碗湯，又有少少豆食，有栗子食，有木瓜食，就好好啦。好啦，馬上煲俾大家睇。首先就梗係基本上浸一浸啲眉豆同埋紅腰豆先啦。不過呢，嗱，煲依豆類嘅湯呢，煲豆呢，就最好就揾呢啲高速煲啦。乜嘢牌子得啊？唔係同我賣廣告。即係如果用火煲咧，佢真係冇咁出味嘅。咁我有高速煲，我梗係用高速煲去煲呢啲豆啦。嗱，咁而家我都未洗啊，未浸添啊。點解咧？咁而家就咪利用呢個高速煲，倒啲滾水落去，哇！煮佢幾分鐘啊，去塵啦。幾分鐘你唔使指佢淋喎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咁啊，等佢再加熱，2-3分鐘先。嗱，一陣間就掉埋呢啲栗子落去洗佢先啦。夏天咧就煲素湯都好舒服嘅，飲起上嚟啊！因為你都知道啦，又唔肥又唔膩，非常之好啦。好啦，另外呢個青木瓜啦，青木瓜要處理嘅。嗱，嗰時講過啦，膝頭哥痛啊，煲青木瓜水咧就最好啦。咁但係都要跟埋做運動嘅喎。咁你睇翻條片啦，哇！嗰條片係爆紅嘅。咁自從出咗嗰條片之後咧，好多個都做到。咁你話哇飲咗就得啊？梗係唔係啦，要做一做啲膝頭哥運動㗎，大家唔好搞錯啊！嗱，將佢批皮啦。嗱，你批緊嗰時，你聞到佢其實啲木瓜味好香㗎嚇。其實嗱，你睇唔睇到？都有啲紅卜卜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切開佢啦。咁切開佢你就要攞咗啲木瓜核出嚟啦。嗱，呢個皮係啦，小心啦。好啦，嗱，刮乾淨咗木瓜就沖一沖水就預備煲得噶啦。我就唔斬開嘅，如果大家斬開就可以斬開佢啦。因為我諗住佢煲熟咗，咁就可以食多啲啦，驚佢溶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呢啲就見仁見智啦。OK 啦，嗱，3分鐘滾就打開啦。嗱，睇唔睇到？而家就將埋啲栗子，嗱，未曾用嘅，不過洗到好乾淨，將啲栗子都拎落去洗一洗佢啦嚇。
將呢啲擺落去，喂，真係快靚正，真係簡單啊！唉，煲素湯啊，非常之易啦。嗱，木瓜2個我就唔切啦，就咁樣擺落去就得啦嚇。落幾多水就隨得你啦。嗱，咁我咧諗住都係飲4碗水啊，食啲木瓜，食啲栗子啊，所以我都唔煲得太多啊。嗱，尤其是啊嚇，話俾大家聽，用高速煲咧，你煲幾多水咧？又幾多水起翻到㗎？嗱，咁煲啲豆湯好快嗱，呢度都好多水㗎啦。OK， 大約啦，呢度係我呢個係6升煲嚟嘅，呢度大約2升半到啦，連埋渣嚇，少於3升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如果你要煲多啲，譬如你煲肉嘅咧，咁你就煲多啲水咯。咁我今次淨係齋湯嘛，咁即係素湯啊，咁就唔使咁多啊，一人1碗就 OK 啦。好啦，搞掂啊！而家做屋企嘢真係要快快脆脆先得啦。OK。咁啊，煲湯取消佢先，煲湯，搞掂8個字，好8個字之後就睇下呢個素湯有幾香啦吓。好啦，嗱，煲湯煲咗8個字，煲好啦，嚟打開睇下先。哇，咦，哇，好咗我冇將啲木瓜切到一嚿嚿啫。呢嚿木瓜，哇，攞出嚟先，都好香喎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就滗1碗出嚟先啦吓。等我滗少少試下先，喂，睇下先啦，滗少木瓜，栗子，正，哇，紅腰豆、眉豆，等我試下先吓，等我試先，哇，咁黏嘅，哇，啲豆淋晒啦，哇，睇先栗子先，OK 啊，哇，嗱，呢個素湯，多啲分享俾你身邊嘅朋友，真係好正啊，夏天飲呢啲，喂。一滴油都冇啊吓，你落嚿乜嘢瘦肉都好啦，肥豬肉都好啦，就成碗都係油啊，要隔油啊。咁呢個好清啊！嗱，而家開飯，哇，就會開晒飯路啦。嗱，好簡單啊，記得呢啲豆要食埋啊，因為咧，你大家頭先都聽到啦，眉豆啊、紅腰豆啊、呢個栗子啊同埋呢個木瓜咧，全部都好處多到咁樣嘅，呢個好正啊！嗱，希望大家有機會就多啲煲呢個湯啦吓，同我分享俾多啲朋友啦吓，素食嘅朋友記得試下啦吓，咁呢個夏天最正啊！多謝晒。如果大家都覺得好睇，請多啲幫我分享俾其他朋友睇啦。多謝大家訂閱，越煮越好。等我試一隻先啦，今次鮑魚，等我食先。呢啲鮑魚買翻嚟咧，咁大部分人都揾牙刷刷到佢白晒啊！其實刷佢嘅過程之中咧，佢好辛苦嘅。哇！你有冇咁嘅效果？啱啱好啊，3分鐘。